妹成日講，第一個咧照書湊，第二個照豬養，第一個照書養係咪啊嘛？有啲咁嘅講法，我第一次聽。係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節目《尋找他媽的故事》。今日咧，我哋就邀請咗另一位媽咪嚟同我哋分享下做母親嘅故事啦。咁啊，呢個咧係我哋忠實嘅擁躉觀眾嚟嘅，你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方咪咪，大家都係咁叫我方咪咪，係啦，我有兩個女女嘅，一個女女咧就係出嚟做嘢啦，一個女女咧讀緊大學1年班嘅，係咯，我就做緊有啲兼職咁樣嘅咯，都係啲 auntie 啦咁樣，係啦，大家好嚇。咁咧，我哋今日錄影嘅時候咧，方咪咪咧都有一位女兒喺後邊咧，忠實去支持佢噶。係。你會形容自己係一個點樣嘅媽咪咧？我覺得我都 OK 嘅，因為一個 OK 嘅媽咪，係一個 OK 嘅媽咪嚟嘅。我會同啲細路仔好似朋友式咁樣去相處咯。俾佢哋多啲嗰個空間，同埋俾佢多啲自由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就不過要一樣嘢，我要學多啲去聆聽佢哋講嘢。我個人比較心急啲。就好多時咧，佢哋未講晒佢哋嘅嘢咧，我好似就想幫佢哋去解決咁樣。呢樣嘢我可能要改下同埋學習下，係啦。咁當初你啱啱成為媽媽嘅時候咧，呢樣嘢對你個意義係咩咧？生第一個女女嗰陣時咧，我都係唔係喺計劃之中嘅。咁變相咧，生咗女女之後咧，大嗰個女女之後咧，我就未係咁開心嘅。咁到湊嘅嗰過程之中咧，個大女比較難湊啲，咁就可能我覺得生咗 BB 之後咧，我以前做女仔嗰陣時咧係好中意自由、好 free 嗰啲感覺嘅，同埋嗰啲生活方式嘅。但係生咗女女之後咧，就覺得好困身啦。咁後尾咧，即係我覺得做一個母親咧，都係要有一個責任。咁就要負責任，就開始從頭開始學點樣去做媽媽啦。但係始終第一個細路仔出世之後咧，我覺得做得都唔知係咪唔好啦，但係我覺得都 OK 嘅。因為我對第一個細路仔係比較嚴格啲嘅，對佢嘅要求。係咯，到生第二個嗰陣時咧，就可能順手咗啦。有第一個經驗，第二個湊順手咗啫。佢係心情都適應咗。係啦，心情適應，同埋我比較年紀大啲先生個細女嘅。咁我覺得我後生嗰陣時生嗰個大女同年紀大咗先生個細女咧，係兩個感受嘅，係唔同嘅。咁就生大女嗰陣時年紀後生啲咧，就可能會比較有 power 啲咧，湊佢嗰陣時就會比較緊張啲啊，同埋比較要求高啲。生呢個細路嗰陣時咧，就我覺得咧，好似好貼心、好窩心咁樣。我湊佢嗰陣時，我就放鬆湊咧，就會好好多嘅。會舒服好多，佢又舒服，我又舒服嘅。你自己咧係點樣同你兩個女相處嘅？喂，我頭先聽你咁講，可能兩個女性格都唔同啦。係啦，我覺得湊細路仔咧就唔可以為有個公式去湊嘅。湊細路仔咧就要睇下佢嗰個細路仔嗰自己本身嘅性格，而去點樣去再去湊佢咯。咁啊，好似個大嗰個咧，我就係會用比較硬橋硬馬嗰啲方式去湊佢嘅，即係譬如好似好要求嚴格啲啊，會可能打下佢啊，或者體罰下佢啊，咁就比較少啦。但係都係嚴厲啲咯，叫做細嗰個咧就係鼓勵性去湊佢。咁就好似鼓勵性會輕鬆啲咯，大家會輕鬆啲咯。但係細呢個咧係用唔到大嗰個方法去教，完全唔得。即係其實你有試過嘅？試過嘅，係唔得嘅。因為我都好奇咧，你係原先已經有一種即係湊小朋友嘅諗法啦，定係其實都係到時睇下睇餸食飯啊，到時適應，即係你又適應佢哋，佢哋又適應你咁樣繼續翻。唔係，可能我年紀大生佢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嘅睇法同埋自己嘅湊法，一開始我已經有轉變㗎啦。我就唔會咁強硬去湊呢個細個啦，因為即係湊大嗰個好多嘢咧，就好似阿妹成日講，第一個咧照書湊，第二個照豬養，第一個照書養係咪啊嘛？有啲咁嘅講法，我第一次聽。係啊，
咁即係以前咧就要聽人哋嘅經驗啊，睇多啲資料啊，嚟湊嗰個大個㗎，因為完全冇經驗啊嘛。咁湊完個大個之後咧，可能嗰知道原來係咁嘅回事。湊細嗰個咧就會順暢好多，就會放鬆好多，就會湊得會好啲。同埋呢個細個真係要鼓勵嗰啲先可以湊到。嗯。其實頭先你提到一樣嘢咧，我印象都深嘅就係、你同我之前訪問嘅兩位媽媽有啲唔同咧。佢哋兩個本身就係、做幼兒教育啦，就好中意小朋友啦，所以佢哋都好期待自己會生小朋友啦，係計劃咗啊嘛。咁你就話你後生一開始生嘅時候，你其實好似都唔係好習慣啊嘛，未適應，唔準備做媽咪，係咯。咁係去到邊個位咧？你真係〜因為做媽咪呢樣嘢，你覺得都幾感動嘅喎，或者係即係令到你覺得幾欣慰嘅喎咁樣。生咗小朋友之後咧，咁因為咧我以前係初仲喺內地生活嘛，即係深圳嗰個生活咧，咁就同個先生咧係分居兩地㗎嘛。咁有個小朋友咧，咁就變相好似有兩個都有一個互相照顧同埋互相依賴咁樣。之後咧我就覺得。同埋中國嘅傳統，我覺得我哋嗰個年紀咧都係一定要生 BB 嘅咁樣。不過喺你計劃內定計劃外嚟生咁樣啫。咁我覺得我哋嘅傳統思想就係要生 BB 咁樣咯。生咗就要做一個，即係既然生得佢出嚟，我哋就想要湊好啲、教好啲佢。我湊個大女，我直情係當仔咁湊，因為嗰陣時冇諗到生第二個啊嘛。咁生第一個咧，佢必須要係堅強嘅，所以我當佢係男仔咁樣湊佢。變咗佢嘅性格都係好男仔咁樣，個大嗰個。咁除咗即係你本身係媽咪嘅角色咧，其實你一路都有工作噶嘛，而且你仲好出名，好中意工作嘅。係啦，所以你對自己嘅其他身份又有啲咩唔同睇法？你自己有冇啲即係你自己有興趣做嘅嘢，或者有啲你自己嘅理想咧？我有興趣做嘅嘢咧，就係好中意整嘢食噶啦。咁啊，整咩食都好中意去嘗試啊，或者整俾啲人分享下咁樣，有個滿足感喺度噶啦。咁就係咯，除咗做媽媽呢個角色之外咧，咁都想同多啲朋友認識多啲朋友，所以我去揾啲工作都係比較自由啲嘅，同埋彈性啲，同埋多啲唔同嘅工種嘅。一嚟想學多啲嘢，二嚟想結交多啲唔同嘅朋友啦。咁就係啦。咁啊，我自己最想做嘅嘢咧，就係我好中意賺錢嘅，所以我中意翻工。亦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嚇，其實我有一個好想咧，成日都同啲女講咧，就係日後我如果退咗休或者我時間充裕嘅話咧，我想去學翻英文。我對英文係好有興趣嘅，因為我哋嗰陣時讀書咧，英文係麻麻地㗎嘛，咁啊，但係我喺我哋嗰個年代，我英文算係 OK 㗎啦。所以雖然唔係好似你哋咁樣好叻嘅咁樣，但係我都係好有興趣。咁我可能都會第日有時間都係學翻個英文嗰啲會話啊、時成啊嗰啲。好啊，我可以教你㗎啦。多謝你。所以我咁樣聽落去咧，即係你都係繼續有翻你自己嘅生活㗎嘛，即係有保留咗自己嘅一啲朋友嘅圈子啊，自己嘅譬如自己嘅事業啊咁樣咯。你覺得呢一樣嘢咧，對於作為一個媽媽嚟講重唔重要啊？即係因為有啲人會選擇咧，即係佢結咗婚生咗小朋友，佢就想好多啲時間，大部分時間都係同啲仔女一齊。其實我本身個重心咧就係個中心就係以家庭為主嘅。但以家庭為主就唔可以同個社會脫咗節啦。同埋咧，我覺得我哋做女士嚟計，做女人嚟計咧，我覺得始終要有個收入咧，對我哋自己嚟講咧係好好嘅。一嚟咧就係你自己有翻個收入，同埋你有翻個見識嘅。咁同埋咧，你喺屋企嗰個唔係講地位啦，因為即係你唔使好似睇住人哋面色咁樣咯。你自己有翻個收入咧，你自己係定當啲，你自己係會又點講啊？會滿足感多啲，同埋會你覺得有個儲備喺度咯。就會好過你完全唔去做嘢咯。我覺得係，我以為咧係我哋呢個年代啲人先開始會咁諗啊嘛，所以喺你嗰個年代咧，好似好新潮咯，你個諗法已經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女性咧都應該要出嚟賺錢嘅。我都教啲女，成日都教啲女，就算你結咗婚之後，你老公係有錢嘅，你都要去賺錢。你難保有一日咧，你哋唔啱嗰陣時咧，或者咧佢唔中意唔高興嗰陣時咧，你就斷米糧㗎啦。
所以你一定要有，同埋我覺得而家啲後生仔女咧，自己讀咗咁多書，而放棄咗淨係為個屋企或者為個家庭咧，我覺得咧就好嘥咯。因為你已經學到好多，用咗好多心機，有好多資源去你自己去學咁多嘢，而你一結咗婚你就有幾湊 BB，我覺得就係好嘥咯。咁你喺即係一路即係都有自己嘅生活工作同埋做媽咪嘅過程裏邊咧，有冇覺得譬如因為你身為一個媽咪啦，社會有啲壓力俾你咧？譬如話人哋可能覺得你係一個阿媽嚟嘅，你係應該係點樣嘅，或者係可能你應該點樣教啲女嘅，或者有冇一啲類似咁樣嘅？呢啲壓力反而冇，有啲細路仔細個嗰陣時係另類壓力，就係因為我哋做媽咪想出去做嘢咧，翻工咧，咁佢哋變相冇地方放啊，即係冇地方托。我曾經去接受過一個機構嗰度咧，去又係做呢啲咁嘅訪問啊，或者嗰啲啦。我都曾經同啲高官講過呢個問題嘅，即係話你哋可唔可以政府咧幫下我哋啲師奶咧，喺啲學校啊或者喺啲機構裏邊咧有辦法托佢哋耐啲，咁我哋啲師奶去做翻一半日嘅兼職，就唔需要去申請你啲咩低收入啊、綜援啊嗰啲。咁嗰個師奶又可以出翻嚟社會做嘢啦，咁佢自己都學翻好多嘢，同埋佢自己都唔使放棄咗佢工作嗰個機會噶嘛咁。但係政府話好難，因為呢個都係政策問題。咁變咗呢啲咧，呢啲就係我哋做師奶咧覺得咧又要湊細路，你要出嚟做嘢。其實某程度上有啲公司啊或者機構咧都係睇到你湊仔咧，佢都唔會請你好長時間，或者俾好好嘅待遇而請你。咁就呢啲就可能都算我哋嘅壓力咯。係啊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我哋都想出嚟做嘢噶嘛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小朋友真係需要你，佢病嗰時你唔可以翻工，佢放假嗰時又唔可以翻工，變相我哋好局限啦。多數媽媽而家咧細路仔翻實小學咧都係做嗰個飯商姨就係咁樣咯。係啊。先翻嗰2個鐘頭、3個鐘頭，佢都情願去翻工。其實個個媽媽都係好想去翻工。係冇乜話，我好中意喺屋企話全職湊 BB，尤其是香港，我諗好少。係啊。咁喺做媽咪嘅過程裏邊，有冇發生過一啲即係你覺得係可能係挫折，或者係對你嚟講係失落嘅事啊？都有㗎，即係有時失落就冇咧，有時有啲氣餒咁樣啦。即係啲細路仔有時咧細路仔點聽話咧，佢都會有啲反叛期啊，或者係有個位有時都唔係咁聽話嘅。咁或者我哋同佢溝通中間咧，我哋可能冇企喺佢個位諗，佢冇企喺我哋個位諗，都會有啲衝突嘅。有時我成日同啲朋友分享咗，我同個大女咧成日喺佢細個同我一直都係喺辯論中成長嘅，我哋兩個係啦，變咗咧係啦，因為我個性急咧，心急過頭咧，成日佢一有困難講俾我知咧，我係就想幫佢解決，其實就佢唔係要我幫佢解決，係諗住呻俾你聽，呻俾我聽，或者咧佢真係想訴下苦咁樣，佢應該係想要個聆聽者，但係我心急，我覺得你如遇到呢啲問題，我幫你解決啦，咁樣就唔係幾好呢樣嘢咯，就我覺得呢樣嘢我學到而家都仲喺度學緊。但係即係當時嘅話，就係有一段時間會係個衝突大啲咯，即係大家都會唔開心。係啦，咁其實咧，喺個過程中，我覺得都係享受啊，同埋快樂係多嘅。即係做咗媽媽之後，同埋湊佢哋嘅過程咧，我覺得係好嘅。係啦。咁你自己啦，你都有一個女喺度嘛？你作為媽咪咧，你有啲咩最想係傳遞到俾佢哋嘅價值啊？我成日教佢哋咧，即係我講笑又好，同細路仔講嘢又好，即係你對個社會冇貢獻，但係你都冇混過個社會，要學好啲嘅個品德啊嗰啲。讀書叻唔叻咧？其實以前我就覺得佢哋真係要叻嘅，但係我而家覺得後尾我湊個細女，我覺得唔需要好叻，即係你自己要識得照顧自己啊，同埋咧佢真係要識得又點講個品德要好咯，個人品要好咁就 OK。但係佢哋都好乖，
佢哋應該到時呢個細個出埋身之後咧，應該佢哋都算係喺社會上有貢獻嘅。所以呢個都可以話係你，起碼係未即係對佢哋未來嘅期待啦。係啦係啦，因為佢哋個職業應該都係算對社會有貢獻嘅。嗯，係啦，都 OK 嘅。咁其實佢哋基本上你都係好快啦，細女都會出埋身啦。係啊係啊。然後剩翻嘅時間，你自己嘅人生你又會自己有冇一啲嘢仲想實踐？你頭先有提過學英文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咁我因為曾經喺教會嗰度咧有個姨姨，我都同佢傾偈嘅。嗯。我就同佢講笑，我話我話到時真係退咗休咧，都唔知做咩好。佢話做咩好？做你咧喺度翻工咧，未退休之前你想做而冇做到或者未做過嘅咧，你就完全可以去做噶啦，退休咁樣享受式去做噶啦咁。我覺得又係喎，咁啊到時年紀大咗之後咧，再睇下自己後生嗰陣時有啲咩未想做，我好中意去旅行嘅，不過前提底下要賺到錢先。所以咧，我都會係暫時而家都未咁老咧，會都係以佢哋大個咗之後，我都可能夠工作，我都會以工作為先。咁啊，做到我真係退休啦嗰陣時，我就真係會去學嘢咯，學唔同嘅嘢咯。因為你俾我嘅印象，你嘅性格都係停唔到落嚟噶嘛。係啊。好有活力嘅。係啊。係啦。我都希望 keep 到呢個活力。我哋會持續不斷揾你傾偈啦，同埋揾你一齊整嘢食啦。好啊好。係咯。好啊。咁係啦，而家即係都雖然少咗人生小朋友啦，係咪？即係我都唔係覺得女性一定要結婚生仔嘅。咁但係如果作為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做媽媽嘅角色，你會有啲咩同佢哋講咧？即係啲新手媽媽啊，或者而家可能即係下一代做媽媽嘅。我曾經咧有一個同學咧係移民咗男仔嚟嘅，即係我同學即係同我同輩啦，但係佢好大年紀先生過2個仔嘅。咁我哋喺個微信群組嗰度傾偈，大家咁樣，咁佢就傾話，因為佢落後我哋好多嘛，嗰個小朋友個年齡，咁就佢就覺得都好似好煩惱咁樣啊！佢話2個細路仔，因為佢2個仔咧，有可能男仔又會難湊啲啊，好動啲啊咁，佢就會喺個群組嗰度可能講一句呻下咁樣話湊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因為我生個大女咧，嗰個感受咧，好似佢而家嘅感受咁。咁我話我生第2個女嗰陣時咧，我就係用享受式去湊啦。享受式去湊之後咧，我話你真係好舒服嘅。我話你嘗試下用享受式去湊你2個仔。因為你始終都咁大年紀先生2個仔出嚟，咁你就用享受式，你唔好用強硬性咁樣，要一定要佢學啲咩，或者一定要佢幾乖。咁你隨住細路仔嘅性格，等佢自由啲，咁你自己又係自由啲，大家相處舒服嘅個狀況底下去湊佢咧，你就好啦咁。跟住佢話同我傾偈獲益良多，佢話試下啦咁。後期佢真係試咗之後，佢話俾我知，佢話真係。聽到你咁樣講，我真係用你嗰個方法去湊啊，真係舒服好多。即係我哋唔係唔管嘅小朋友，我哋係喺旁邊睇住個小朋友就得，就唔需要話用我哋嘅觀點，我哋一定要我哋嗰套或者我哋規定我要咁樣去行。因為我細女係唔會聽住我規定嗰條路線去行，我大女就會。呢個細女係唔會話哦，你咁樣直線行，佢唔會同你直線行。所以咧，湊細路仔咧都。呢個係我自己個諗法啦，我自己個睇法啦，就係唔使話規定個細路仔係點樣，俾個框框過去。而家啲細路仔，我成日都覺得啲細路仔咧好大壓力。而家我哋教會咪有2個小朋友嘅，我有時都同佢哋嗰2個媽咪分享。我話唔好俾咁大壓力佢，你唔使 set 死佢嘅。我話你而家小學同佢 set 死，中學點咧？佢大個咗啦。佢會唔會跟你咁樣一定咁努力去學習咧？係咯，因為佢哋嗰陣時未生，陀緊嗰時都係同我講，已經計劃定即係睇定幼稚園同小學嗰啲，即係話好大競爭，又話個小朋友唔識㗎啦，我要幫佢鋪定路咁樣啦。咁我因為我都唔係做人阿媽啦，即係都唔好意思評價㗎嘛。有時我哋都同佢2個分享嘅，但係佢哋都會堅持佢哋自己嘅己見咯。可能會一個階段，因為我始終做得你哋呢一代嘅媽媽嚟㗎啦嘛。咁我哋嗰一個年代同而家呢個年代係唔同咯。但係我覺得咧，
我都會係跟住呢個社會去進步嘅。咁我都了解下而家呢啲細路仔嗰個狀況。好多時啲人話輸喺起跑線，你去睇翻有時啲嗰啲電話裏邊，我而家有時睇到嗰啲咧，啲細路仔咧，咪有啲接力跑嗰啲嘅，一線、二線、三線，或者就算唔係接力跑，都係一條線、兩線、三線，而一個一定係好後噶嘛，一個係好前噶嘛。但係人哋最後嗰個跌幾次，人哋都有辦法跑到第一。咁佢都唔係輸喺起跑線最尾嗰度㗎。咁我覺得每個細路仔咧，佢個潛能咧係好勁嘅，發揮佢個潛能好勁。我兩個女都係個數學真係好麻麻嘅，可以講接近唔合格或者係唔合格嘅讀中學。咁我建議佢哋去補習啊，或者去做所有嗰啲嘢咧，佢哋唔聽嘅話咧，咁就算啦。當佢自己發現自己真係有需要嗰陣時，佢自己主動去嘅話咧，佢真係補出成績嚟嘅。所以我覺得呢啲做媽媽嘅就唔使話太過緊張。而家個細路仔係你越逼，佢就會越同你反啊，即係對抗，好似大家喺度鬥力咁樣咧，變相咧你就好難去勸到佢。等佢自己發覺到佢真係有需要啦，咁你就可以，或者舉啲例子比較輕鬆啲，唔好成日同我講，係你要努力學習啊，你要攞好成績啊，咁樣係唔 OK 嘅。而家呢一代嘅細路仔，以前可能還得，而家真係唔得嘅。你越講佢越係唔做，同埋佢又辛苦，結果你又辛苦。係啊，即係你根本收唔到成績出嚟嘅。佢去到嗰個年紀，佢自己自然就會 OK 噶啦，識諗噶啦，係咯。好啊。咁多謝你今日嘅分享啦，因為咧，我哋每一個媽媽咧，佢哋每一個做媽媽同埋佢自己嘅生命故事咧，都係好特別嘅。咁所以咧，多謝今日方咪咪咧，同我哋分享咗佢特別嘅觀點啦，同埋我見你雖然都已經有兩個女，亦都其實年紀上係可以即係做得我哋媽咪嘅咧，但係我好敬佩你一樣嘢就係，其實你成日都與時並進嘅。都幾潮㗎，你個諗法其實。唔係，因為可能有時我同兩個女喺埋一齊生活，咁我會關注佢哋所有嘢，咁我就變相咧，我哋真係要改㗎嘛，好多嘢要變動㗎嘛，唔可以淨係生存喺我哋嗰個年代㗎嘛。而家其實我真係好新潮，我無論係同佢哋去玩啊，我講嘢啊，我去翻工我都係喺嗰啲後生仔堆中嗰度翻工，佢哋啲人都覺得我真係，佢話你好潮嘅，我都好想我媽咪係咁樣嘅。係，我哋認證你係好潮嘅，係。好啊，多謝你啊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心態啊，因為通常無論係咪做媽咪啦，就算我係做老師啦，我都覺得如果我哋去到某一個年紀，就覺得我呢一套一定係啱嘅，我唔會再接受人哋講嘅或者新嘅嘢，其實咧就會將自己固步自封咗咯，同埋咧亦都同時都會打斷咗你同其他人建立聯繫嘅，即係。建立關係嘅一啲機會咯，我覺得。其實我覺得人與人之間咧溝通咧，唔好定咗自己個位先，唔好定咗自己位就直接係當新朋友啊、識朋友啊咁樣，朋友之間去傾偈啊、去玩去互動啊咁就好啲。你定咗自己個位之後咧，你就好難去同人哋溝通嘅，即係唔好話我定咗我係媽咪啊，或者我係咩級別㗎，或者我係咩年齡啊咁樣，你就好難。我同你傾緊偈，我就要講翻落去同你。嗰個輩份咁樣去講我 BB 嗰啲我就 BB，長者嗰啲我就會去翻長者。我都覺得係咁樣。係啦，咁樣你就會溝通得大家都會好舒服。係嘛？係。好，多謝你。唔好客氣。咁我哋下一次咧就會繼續尋找下他媽的故事啦。拜拜。